講學中文呢，係因為我唔想變咗鬼佬啊。因為英國人已經識點樣講英文啦嘛，咁我講到兩種，我咪好 special 咯。Bottle Talk 樽仔講經 Listen to real kids quote。 我差唔多嚟咗英國3年啦，我自己呢講中文都唔係太叻啦，即係我唔識講咗好多啦，即係我寫之前喺香港嗰陣，我寫到好多嘅，其實寫得好靚噶，同埋，但係呢嚟咗英國之後呢，一開頭就咁啦，一開頭呢佢就好似唔係好得咯，好似已經唔記得咗點寫，同埋認唔到個樣點樣啦。我個心情就係，哇，我好驚啊，因為我唔想只係講個英文，我想兩種都識咯。因為呢，我覺得咁樣好好咯。因為英國人已經識點樣講英文啦嘛，咁我講到兩種，我咪好 special 咯。同埋我之後返香港之後呢，可以同婆婆公公或者爺爺就講中文。我唔想即係屋企人之後呢，唔識聽英文嗰啲呢，佢就會真係唔知我講咩啊，即係我唔想只係講英文就讀到中文好多，同埋睇到好多中文字咯。今日講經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